今次嚟到福田嘅領展中心吳莊，風格上呢就用咗呢個中式庭院嘅，間隔上都好闊落下，兩個人都可以坐到咁大張台。農家小炒肉裏邊呢就係青椒炒牛肉，呢碟紫金醬炒冬菜呢佢炒到都幾惹味嘅。呢個餐個主角呢就係紫蘇葉爆田雞煲，呢個餐都仲有個湯包埋㗎。茶樹菇龍骨湯，呢個湯就用咗茶樹菇同埋排骨去燉嘅。呢個湯飲落去咧都幾清下㗎，咁亦都有茶樹菇嘅味道啦。呢個餐就3餸1湯啦，仲包埋2碗白飯。喺大眾點評上面就訂到呢個餐㗎啦，128蚊個套餐，兩個人人均只需要64蚊嘅咋。咁都有少少嘢要留意返嘅。佢個紫蘇葉田雞煲同埋農家小炒肉都係辣嘅，咁你可以同店家講返呢，要少辣，但係呢，少辣都幾辣下㗎。條片嚟到呢度都完㗎啦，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